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銀禧火炭分行軒咪妹，今日帶大家睇康樂園2150建築實用1553尺嘅 house 單邊有泳池嘅，而家帶大家睇下。一入到嚟係一個前院大花園大單邊魚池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行入去。行入到嚟係好長嘅大廳咧，飯廳、客廳。我哋而家望去左手邊先，咁有個櫃啦，咁就有個 U 字形嘅大廚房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翻右手邊啦，由個客廳、飯廳行過去啦。好，哇，好寬闊喎，L 型喎呢個位置。好，我哋而家由呢度望出去咧嘅露台位啦，咁有個泳池啦，好開揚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行翻後邊，就係一個偏廳啦，好闊落啊，有個 store room 啦，有個浴室嚟嘅，係啦，地下已經有啦，咁啊去翻廚房 U 字形。而家上嚟上層。上到嚟上層，一入到嚟就有個洗手間啦。好，咁咧我哋而家睇住左手邊先，入到嚟一個房間啦，望出去咧都好開揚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喺房間行翻出嚟，呢個有啲客人咧就攞嚟做laundry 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可以曬衫啊。好，跟住我哋去翻樓梯嘅右手邊嘅第一間房間啦，有好多入場嘅櫃啦、櫃桶啦。跟住去另外一間房間，咁可以望下出邊個景觀啦。跟住我哋喺樓梯側邊有一個store room 啦，可以掛下啲衫。而家我哋再上去樓上啦，上到嚟主人套房，哇，都好舒服，好大間，有入場嘅衣櫃啦，有個好大嘅廣角窗啦，有個浴室、明窗，有 lotus 啦嘅花灑。好，呢個大嘅主人房有好多衣櫃，係啦，咁就今日介紹係咁多啦。如果有興趣約我睇租睇賣嘅，揾我軒咪妹啊，多謝，拜拜。